嚟到尖東呢邊咧，當然唔可以唔拍下呢一個廣場裏邊嘅噴水池啦，係咪？風水學嚟講，唔係風就水啦。咁啊，呢個水的確係生氣入換嘅。咁但係生氣入換之餘咧，但係佢又比較欠奉我成日都中意講嘅界水咯。咁佢個柱樓咧都唔係我話特別個龍車好闊嘅，即係意思話咧係一啲水嘅儲存量咧就唔係我哋風水學嘅所要求嘅一個比例咯。亦都佢冇一個好深嘅一個儲水位置咯。咁所以咧呢個係可以鼓勵到個飛升上邊嘅向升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財星到咧，我哋都希望能夠龍車會大啲同大家形容一下我哋對風水嘅水利上面嘅要求嘅其中一項。